大道 Arch Beauty 雅詩美療為你揭開青春秘密。一個人好生活，劉婉芬。其實咧喺節目裏邊咧，成日都聽啲專家講啦，點去即係照顧自己嘅皮膚咧，真係學到嘢嘅。尤其是咧上個禮拜咧，即係當阿維尼呢位嘅美容專家去講開其實條頸咧，我哋好多時候冇照顧啦，可能有嘢遮住。嗱，例如個下巴會遮到啦，係啊，衫會遮到啦，遮住啦。係咁，所以我哋沖涼咧就會沖個身啦，洗面洗個面啦，條頸你就忽略咗啦。係啦，咁所以自此之後啦，你咁樣講完之後咧，我呢個禮拜就好勤力，即係一沖涼啊，搽 cream 啊，一定係對佢即係白咗喎，真係有眼光啊你啊！咁啊喺呢個時間先介紹咗喺一個人好生活嘅時間裏邊呢，都會從星期三嘅夜晚啊11點到11點半呢，都請嚟佢就係咧 Arch Beauty 嘅負責人，亦都係美容專家。呢位就係 Wendy 你好，你好，我真係好開心，我覺得每個禮拜都學少少，同埋但我哋上禮拜就掛住講我個朋友個 case， 就話我2年幾冇見佢，突然間赫然發現我點解攞出咁多嘅？但係佢老嘅，當然個面亦都係隨住個時間會老，因為佢冇特別去整啲咩平日，亦都唔好少搽 cream 啦。但係我覺得佢條頸比佢塊面仲老得緊要啊，嗰個感覺係。咁上個禮拜你就講話，其實條頸真係要照顧啦。但係掛住講啦，即係就冇教到啲聽眾，其實條頸除咗我哋話做啲 treatment 可以照顧之外咧，仲有啲咩嘅方法？我平日生活上邊，譬如搽 cream 啊，喺日常生活裏邊咧，我要點樣令到佢唔好老得咁快啊？其實我哋咧可以做面嘅時候嗰啲嘢咧，做埋條頸咧已經可以嘅。做面嘅嘢做埋攞條頸，例如洗面嘅時候，咁咪洗埋條頸咯。係吓，咁我會建議咧，就如果條頸咧就可以用洗面嘅嘢洗埋條頸，就會好過用沖涼嗰啲啦。因為條頸咧都係幼細個身嘅，即係吓咁咧就譬如手啊腳嗰啲地方，咁咧就用埋一啲放面嘅，洗面嘅時候洗埋，咁同埋咧搽面嘅時候咧亦都搽埋條頸，咁就已經 OK 噶啦。咁你當然如果係有紋嘅，我哋想去處理啲紋啊，咁我用一啲抗皺啊，有冇用嘅產品啊，會好啲，會好啲，係啊，即係我哋唔可以話佢完全搽完之後就冇晒咁樣，因為就算你做treatment都未必話會完全冇晒嘅，我哋只不過又係啦，將我哋自己本身有嘅嘢改善得最好，係啦，咁就已經係好好多噶啦。咁另外我聽到人講咧，譬如話 OK 我洗面啊各樣嘢跟住頭先你講嘅方法，亦都會搽翻嘢啦。但係搽嘢係咪有手勢嘅？都係要搽條頸嘅時候。搽嘢係啊，因為都有坊間有好多方法啊，有啲就向上推去下巴向上啊，有啲咧就係話又向下拉翻落去啊咁樣。咁其實咧就搽嗰陣時咧就冇乜特別嘅要求嘅，即係唔會話你每一日去搽嘅時候咧，就會影響到嗰個頸型嘅，或者係啲紋啊。咁因為你唔會太大力，最主要你咧搽嘅時候咧係貼住，就唔好太大力。同埋我哋就算係個面或者條頸啊，就算身體任何位置都好啦，我哋記住係主要咧就係向上，同埋向外，向上向外已經 OK 噶啦，因為向裏邊係啊，只不過我哋係要反地心吸力啊嘛，咁我哋就向上向外，咁佢已經打圈。同埋打圈好重要嘅，輕輕係啊，咁樣輕輕打圈咁樣，即係當我向上之後打翻個圈落嚟喺嗰個頸嗰個鎖骨位嗰度。我哋唔好忽視鎖骨位啦，我覺得鎖骨好重要喎，因為尤其是着有領嘅衫咧，靚唔靚咧就係睇下你冇領嘅衫，冇領嘅都唔會住，係低領嘅冇領嘅衫。個鎖骨位如果靚咧，冇紋啊乾淨咧，望落去好吸引，高貴好多啊，高貴好多。係啊，我好中意你加埋如果有眼神睇到嘅話咧，好認真啊，係啊，好認真，係高貴啊，你係真係高貴好多噶，唔同嘅個即係個分即刻加好多咯。如果俾我自己睇女士嘅話，咁就唔好忽略咗個鎖骨位咯。咁其實咧就咁可能透過
大氣電波我哋可能好難形容啦。咁因為如果自己哎呀點樣啊，點樣執啊，點解好似手棘棘咁樣咁樣，但係即係好似唔係幾順啊。係啦，咁有機會咧見到我咧就可以問下我示範俾你睇噶。其實有機會如果可以搞下，即係你搞啲活動嘅時候咧，係俾啲聽眾去睇下你點樣去做，我覺得幾好。係啊，可以。OK。咁簡單啲咁講，你頭先教啲聽眾，如果佢洗面嘅時候用翻自己洗面奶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但係喺坊間亦都講緊就話，有啲專係放頸嘅嗰啲 cream 咧，其實未必一定要用，因為你話用緊面嘅已經搽落條頸已經 OK 嘅。係啊，即係可能有啲聽眾話，哇，唔係喎，我用緊好貴嘅咁樣，有少少已經 OK 嘅啦，唔使話要好厚咁樣敷住嘅。咁如果即係話唔係喎，頸嗰啲咧就平。即係冇我而家用緊個面嗰啲咁貴，咁即係唔捨得啊，咁可能就會分開佢咯。係啦，咁但係其實咧，一般嚟講咧，就搽面嗰啲係可以搽埋頸嘅。OK，係啊，甚至乎係有啲搽眼嘅去紋嘅都可以搽埋頸。真係啊！不過係價錢嘅嘛，你唔捨得啫嘛。冇錯，搽眼嗰啲係特別貴嘅，亦都係。係因為眼咧就可以搽面，又可以搽頸噶嘛，但係搽面搽頸嗰啲又未必可以搽眼。係嚇咁樣就視乎大家即係佢自己afford 得幾多啦。同埋。即係我自己又覺得，我就通常搽面嗰啲搽埋條頸，咁啊去皺啊、抗皺啊、去紋啊或者美白啊，咁我就卡拉住咁樣，就唔使話另外分開頸還頸。係 OK。咁啊，當然啦，頭先你講到呢個頸要注意，我覺得另一個地方都係要注意嘅，就係手咯。其實頭先我同阿維呢咧，大家就攞隻手出嚟，大家即係比對一下咧，我就覺得阿維呢你對手咧係好靚嘅。係咁係嗰個紋咧，即係手都自己有個紋噶嘛。係啊，你唔覺得係有巢咯，同埋嗰啲綠色嘅筋，我哋嗰啲即係嗰啲筋啦、手筋啦，你一啲都唔現㗎。咁我就話啦，我有時我做 facial 嘅時候，我都見到有啲朋友咧係專做隻手，例如用咩方法咧？可能用蜜蠟嘅方式啦，咁又甚至乎用激光嘅方式啦。咁但係其實隻手嘅照顧係咪都係好重要㗎？因為露出嚟㗎嘛，都露出嚟係啊，我自己就覺得係咯，因為隻手靚唔靚都係會俾人即係睇到你個印象啊，即係你會唔會注意自己每一個部分啊，定係或者係平時就算你係做嘢啊或者做家務都好，咁我建議大家都要戴手套咯，因為好多 chemical 啊，咁令到你隻手粗咗啊，或者係有時有啲手嘅皮膚病啊，咁就唔好啦吓。咁我自己就好注意嘅，咁就即係定期做下 treatment 啊，每一日即係都要搽多 cream 啊。你覺得個手通常有啲咩問題會出現㗎？好似你頭先講嗰個筋啦，咁嗰個筋咧，其實我哋嗰個靜脈嚟嘅，靜脈你一用力咧，佢咧你就會係好現嘅啦。咁咧就建議，即係我哋女士就唔好用咁多手去抽一啲重嘅嘢咯。係啊，咁我就唔敢嘅，因為我自己街市買餸真係冇辦法唔抽。街市買餸我咪夾喺我嗰個手踭位嗰度啦，勾住。將嗰個膠袋就好似箍住，係啊，好核突嘅，就算兩邊都係咁樣箍住嘅。我唔理噶啦，我隻手緊要啲咯。即係你又唔會用個手掌 hold 住嗰台嘢嘅。係啦，一來隻手筋會出啦，即係我哋講個嗰個靜脈啦，我哋成日講個手筋咁樣。咁同二來咧就係嗰個手掌啊，亦都會鞋咯。尤其是我哋做呢行，咁我哋啲鞋。如果隻手係摸落個客人塊面，佢會投訴噶嘛？哇！你摸，佢話：哎呀，你隻手好鞋啊！咁樣。呢個我都試過有一次咧，我俾人做 facial 嘅時候咧，哇！嗰個人個手好鞋，真係即刻感覺得到。係啊，我哋請女仔都要睇下佢隻手會唔會太粗㗎咁樣。咁或者會建議佢翻，即係建議翻佢自己喎，你自己都要保養下你隻手先啦。你唔可以刮花個客人塊面㗎嘛，個客人塊面咁滑。你如果你粗粗地，你真係幼嫩得滯咧，你真係搞到人哋唔舒服噶嘛。咁我當然應翻轉頭咧，維尼一定會介紹翻我哋應該點樣保護隻手啦。譬如話平日我哋自己去自己夜晚洗完面啊，各樣嘢點去照顧佢啦，或者甚至乎我哋去到即係要做出名嘅時候做啲咩出名啦。每一個禮拜我哋都會做啲 promotion 噶嘛。係啊，上個禮拜你介紹條頸嘅時候就做咗一個即係激光嘅 QX
嘅療程俾啲聽眾啦，咁啊3次，咁我覺得個反應都相當之唔錯，好抵啊，係咪？你又話我救命啊，劉芬你真係想殺死我啊咁樣，咁冇辦法，因為呢個禮拜先上嚟一次嘛，但每一次我成日都話，無論健康又好，皮膚都好，都有個計劃嘅，即係有個治療嘅計劃、處理嘅計劃，所以我唔祈求一次，我希望係多幾次，咁你個效果真係能夠俾佢哋有一個實質上可以睇到，試一次嗰啲只係你睇下得唔得啦咁樣，即係只係做啲 promotion 嘅時候可以俾即係坊間好多做緊呢樣嘢，但我好想啲聽眾可以有機會真係一個好嘅價錢，等佢連續有幾次機會，佢其實可以喺透過呢啲幾次嘅機會咧，改善一個比較有一個明顯啲改善嘅見到自己，係啊，一陣隻手都係好好多，係啦，隻手都係做緊幾次噶嘛，可以係咪？你快啲手使唔使幾次咧？你覺得咧？一陣間講啊 ，OK， 一陣間講。1834204，一個人好生活。唔想每日都搽上厚厚嘅遮瑕膏，想面上嘅斑永遠離你而去？你需要祛斑權威 Arch Beauty。Arch Beauty 引入全城至先進嘅美容儀器 QX 祛斑王，有效淡化任何色斑、雀斑、老人斑同荷爾蒙斑，幫你重現正白無瑕嘅美肌膚。祛斑權威 Arch Beauty， 專業效果一試就知。查詢熱線28876161，網址 archebeauty.com.hk。一個人好生活，主持劉婉芬。頭先咧，我同阿永呢喺休息嘅時候咧，就喺度講緊價，唔得，一次唔得，要2次。佢話唔係啩，一次其實都 OK 啦，一次差唔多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不如我哋先講下先啦。即係今日你會做緊一個乜嘢嘅 promotion， 係俾一啲聽眾係專係做手，而係有啲咩問題嘅朋友咧，係最啱嘅咧，喺嗰對手方面。頭先我哋講咗嗰個靜脈啦，咁其實呢個我哋減少拎重嘢咧，佢自己唔會冇咁脹嘅，同埋因為點解劉婉芬你做運動啊？係啊係，一用力咧佢就會脹出嚟。我成日都係做會舉啞鈴。係啦，咁我哋你要記得戴手套喎。係。咁咧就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啲紋啊同埋色素咧，都會令到我哋手咧覺得咧冇咁靚嘅嚇。咁就有啲客甚至乎佢要打麻雀，成日要露隻手出嚟嘅，所以我要做手穿紋，要靚啲，係咪？同埋可能摸得多咧，摸牌摸得多，摸牌摸得就會大啲，好正地。咁去做穿紋啦。咁我會建議手部有啲咩穿紋咧，又唔痛又舒服又靚嘅咧，因為有時激光啊、RF 嗰啲都好痛噶嘛，梗係會痛噶，會噶。咁好啦。咁啊怕痛喎，女士話，咁啊做純金純酸嘅療程。點樣做法啦？呢個純金純酸好舒服嘅。咁咧首先清潔啊、磨砂啊，都係其實我哋好多時咧，如果做個手穿紋嘅客人都係類似嘅，只不過用嘅物料唔同啦。磨砂係用啲有啲一個天然嘅一啲礦物砂啦，咁咧就令到佢咧嗰個死皮咧軟化咗先，同埋一啲污糟嘢咧推咗出嚟。即係手上面都有好多死皮噶，都有好多噶，因為手咧個皮膚係好厚噶嘛。嗱，我哋平時成日見到啲倒刺已經係死皮啦，係咪？佢成日都會有噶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用一個純嘅金純酸，咁個度數咧係比個面高噶喎。咁個度數就唔同個面噶啦。咁因為隻手厚好多。咁咧就去敷佢啦，敷佢睇翻個情形啦，5至10分鐘度啦。咁睇翻你個皮膚嘅厚薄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沖水咧就再做一個按摩嘅。咁個按摩就愛嚟平衡翻之前嗰個酸。咁同埋咧，同時間係保濕翻嘅。咁我哋敷翻個 mask。咁咧就成為一個好好嘅，完成咗一個好好嘅手嘅 treatment。咁佢就同平時我哋浸手蠟嗰啲咩唔同咧？咁嗰啲咧就係俾啲營養你啲皮膚啦，又係咁用個熱力。點解要手蠟咧？因為用個熱力去令到嗰個產品滲透啦。咁相對之下，金純酸佢本身已經可以滲透啦，就唔需要用個熱力㗎。咁出嚟嘅效果，當然佢滲透個程度，甚至乎係比手蠟更加強。咁佢做完亦都唔會有刺感覺，但係你隻手咧會覺得啲紋淡咗、柔軟咗、滑咗、好 soft 咁樣。呢個係一定會感覺到白咗。咁就係用另外一樣嘢，咁佢個效果咧。
好過手蠟啦，同埋會 last 得好過手蠟。你會做完幾次之後咧，一路見到自己啲手紋係淡咗，同埋淺色咗。我從來未做過手㗎喎，我一定要試下做下手先。好啊。咁即係呢一個就係純金純酸嘅，即係一個嘅療程係專係針對手嘅。OK， 咁你今晚做緊幾多次，同埋幾多錢啊？2次，380蚊。OK， 好，2次380蚊。咁原價一次係幾多錢啊？要400零蚊。OK， 咁我想提翻俾啲聽眾，即係你今日可以差唔多係半價有多嘅價錢就可以做到2次嘅療程啦。係啊。咁如果你話我覺得我反而好想試下呢個手喎，即係我覺得女人咧成日都會去洗碗啦，成日都會即係做好多家務啦，即係手真係好容易粗。你頭先都講得好啱㗎，去街市我哋梗係用隻手掌去攞啦，邊個好似你咁樣咧定住攞膠袋喺嗰個手踭嗰個位？係啊，所以佢哋嚟攞手仔嘅。寧願我見到我咧好肉酸嘅，我都唔理㗎啦，我要保護自己隻手。係咁，所以即係喺呢啲部分裏邊，我覺得一個人好生活嘅其中一個宗旨就係要善待自己。好可惜我哋即係服務嘅唔係男士啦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甚至乎我覺得男士都可以善待自己，用唔同嘅方法啦。係今日女士喺美容方面可以用面啦，可以針對頸啦，今次咧我哋針對隻手。咁我覺得都係一件好溫柔嘅事嚟。係啊，我即係對自己嘅手好咧，唔知點解咧特別覺得比面頸好似更加溫柔，更加體貼咁樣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大家可以打我哋電話熱線，咁啊可以一年做2次，咁啊用380蚊嘅價錢啦。咁啊電話號碼1834204，1834204，登記咗，咁啊聽日俾呢個同事請你打翻俾佢哋去安排個時間啦。好啊。另一方面呢，即係如果有任何同即係面部皮膚有關嘅問題，你想問阿 Winnie 嘅話呢，亦都歡迎大家可以打電話熱線，登記咗個問題之後呢，咁請阿 Winnie 去覆翻好嘛？其實我想問下咧，其實嗰個手咧，到最後我想提下，其實我哋都好少搽 cream 喎對手係，我哋要唔要搽噶？梗係要啦，好少搽已經係唔啱嘅啦。點樣照顧啊？平日應該好得意啊！我個朋友問我啊，佢話我隻手乾啊，成日都好乾啊！你睇下又開始啦，紅啦，好痕啦，點？我話你搽多啲 cream 咪得咯。即係佢又唔係成日去做 treatment 嗰啲人啊，同埋你平時都要護理噶嘛。咁點解？因為佢好中意洗手嘅。咁洗完咪其實你搽啲咩就洗咗佢啦嘛，你用番梘洗㗎嘛。係啊，當然係咧。咁佢話我搽咗啦，係咩？幾時搽？琴晚咯。但係而家係晏晝嚟，第二日嘅晏晝，即係琴晚食完飯，今日唔使食咩？即係琴晚搽完，今日又唔使搽。我聽日諗下，今日其實到而家咧，我都應該冇搽過。係啊，琴晚到而家又係。我係夜晚搽一次，因為我話咁啊，咁應該點啊？係咧，每次洗完手都搽咯。係，除非你話俾我聽你唔乾啦。咁就唔使啦。如果你同我投訴話好乾啊嗱，我都話啦，冇唔靚嘅女人，即係懶嘅女人啊嘛，即係你唔夠勤力啦。係。咁如果你咁乾有痕咯，嗰隻邪。係。咁啊要每次洗完手都要搽。難怪聖誕節嘅時候咧，收到最多就係 hand cream，係咪啊？因為其實要用得好多噶，真係，尤其是冬天，係咪？係。好，咁啊，其實喺即係只要你覺得乾嘅時候，所有乾嘅感覺咧，其實有時我哋覺得掹掹地嘅時候係，其實都代表緊你乾啊，原來佢如果成日都乾嘅話咧，係咪就會個紋就會出現噶啦？冇錯啦。OK，呢個根本係俾基本功啊，係咪？基本功嚟。知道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如果你話想真係對自己雙手好啲，我覺得今次呢個講法好犀利啊！你想對雙手好啲，你絕對可以打電話嚟即係登記啦。今日Winnie好好做咗一個嘅專係俾手嘅一個金順酸嘅一個嘅 treatment， 1年2次啦。咁希望你善待自己對手。做完之後你話會點樣嘅話，會睇嚟會幼細啲啊？幼細啲，白啲，會唔會滑啲啊？係啦，握手都會舒服啲，柔軟啲。OK，咁如果你即係把我想留下價錢去試下嘅話咧，可以登記下電話號碼1834204，1834204。咁聽日Winnie嘅同事咧會跟進翻。記住啊，每一次洗完手之後咧，都要搽翻啲 hand cream。嗰啲有掹掹緊嘅時候都要搽。係。OK，咁多謝晒Winnie，我哋下個禮拜再傾啦。好啊。1834204，一個人好生活。美麗大道由 Arch Beauty 雅詩美療贊助播出。